3000訂閱啦，所以我哋今次有嘉賓。Hello， 我係 Paula 歐子南。冇錯，最近出咗新歌。咁我首新歌咧就係叫做 I'm Not 18 or 22嘅，即係我唔係再係18嘅。每個人咧個成長部分都唔一樣啦，我都知道成長本身呢件事咧都係唔簡單嘅，所以大家咧就舒服啲去揾到自己嘅速度，同埋希望大家聽完呢首歌咧都有一種慰藉，即係我哋其實都係咁嘅，大家都 OK 嘅。我覺得好啱我哋聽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唔係18、22。冇錯，好聽啊，好 chill 啊首歌。所以今日咧，作為3個90後咧，我哋就討論下 Gen Z 嘅戀愛模式，即係18、22嘅戀愛模式。90後點睇10後嘅愛情觀？因為戀愛模式都會層出不窮㗎。即係我就精選咗5個出嚟 ：Textationship、係 Forcemanship、Situationship、Friends with Benefit 同埋 Cuffing Light。Textationship T-E-X-T 係啦 text 即係即係打字嘅。係啦，就永遠唔會見面嘅。佢淨係一個 connection 咧，就 exist mostly 咧，就係 or entirely 咧係 through texting 嘅。但係就喺文字上面已經拍緊拖㗎啦。文字上面點樣拍拖？即係文愛啲 friend。網戀啲 friend 係網戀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即係你唔會見面，但係你哋會講嘢啊嘛。但係你哋會拍拖。咁點樣確認個關係啊？即係嗰個關係有冇一個實際嘅效力？如果你永遠都唔叫佢出嚟，人哋好難講㗎。唔係你唔可以咁樣定義啲新型戀愛。OK，我哋 open mind。OK，即係 textationship。係啦，即係 OK，係啦，就咁樣理解咗。即係 Hey Mandy 嗰啲，即係永遠你喺嗰個 app 度嗰度屌你龍。唔同，你可以交換相㗎嘛，你可以交換 video 㗎嘛。唔交換咪得咯。唔係你因為你係一個 relationship 嚟嘅，所以你要即係同佢有 connection 係啦，但係總之就係虛擬嘅，即係淨係 text FaceTime 都得嘅。咁人 long 啲都係好 textationship。其實係係喎，係喎，咁都唔係好差啫。咁即係其實 long。跟住呢個就係 forcemanship 咩嚟㗎？科係錯，係啊，法文嘅錯錯即係點啊？錯咯，唔啱啊，係咪呢個啊？即係佢唔係㗎。佢誤會咗，假裝像情侶，但係並非正式關係。Act like a couple but aren't actually together。即係我同你扮拍拖，但係我哋又唔係真係拍拖。點解？點解要扮啊？因為唔想負責任。即係咪真係帶個女朋友去見嗰啲阿爺阿嫲？哦，但係俾錢買個女朋友翻嚟去拜年嗰啲。咁嗰啲係錢嘅，唔係真係關係喎。即係嗰啲唔係中意大家嘅，但係佢呢個咧真正嘅咁係意思，即係 fling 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好少少 casual 嘢，嘅但係又唔係好多嘢咁樣。即係唔夠愛咯。好。好唔係唔可以討論愛唔愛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你要睇埋下面啲都好怪嘅。 OK。 Situationship 呢個我知，係呢個知啦，就係 situation，即係兩個係友達以上戀人未滿，係但係即係做好似類戀人嘅關係，但係又唔想説破咁樣，完全唔會講將來同埋 commitment，因為你害怕捅破咗個窗戶，大家冇 friend 做，你背得好好。所以佢哋就係冇拍拖嘅。冇拍拖，但係有冇佢喺某個 situation 上佢哋係拍拖嘅，但係就冇認啫嘛，唔確立關係，係啦，唔講 future 嘅。OK，唔係講 future，即係佢唔會捅破嗰個。唔係啊，即係嗰張紙即係我哋拖手，但係你唔係我男朋友，你唔係我女朋友，就係都會出街，但係都會係朋友係啦，有同性朋友係會上床嘅朋友。我哋做住我男朋友我哋就會嘅嘢。拖手，我哋會攬攬咁樣咯。咁即係同 forcemanship 有咩分別？所以我就係唔知。即係其實 forcemanship 嗰個意思係咩？你 Google 一下得唔得？我估咗啦，咁就係假裝像情侶，但並非正式關係咯。去 between force 你 check 咁咪 ChatGPT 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呢個 difference between force 哦，situationship 係 more romantic 同埋 sexual 嘅，但係呢個 force 咧就係純粹個 dynamic 好似啫。Are you lacking genuine intent or 係啦 that？即係唔會討論一啲deep talk 啊、將來啊。 in short 可唔可以睇下下面In short。 ？In short，OK。Situationship undefined, uncommitted and ambiguous。哦，即係咩都冇，但係呢度係有嘅，係咪啊？呢個 a fake or imitation exists without real substance。或者可能 force 咧
樂，人哋個個都覺得你一齊。但係你哋並不是一齊。係嘅，是嘅，但係 situationship 你可以係可以唔係嘅，但係但係都冇認啲咩嘅，好冇似拍 commit 啲咩。緊拖，係啦係。哦，即係一個其實咧 kind of 扮到好似有嘅，係啦，啊，但係另外一個就我哋真係冇 commit 嘅。即係熒幕情侶就係 Force 哦 OK，好係清楚，係咯呢個 F 特 B，我呢個就好簡單，呢個好簡單呢個易，反而而家變咗最易理解係 F 特 B。係啊，我知係係朋友係，咩都會做，係。但係就佢呢度就係為有親密行為，但係冇戀愛承諾。哦，即係爭一個承諾。戀愛就係一個承諾。咁同 open relationship 有乜分別？有，因為 open relationship 係你承諾咗，但係嗰個 rules 你接有啲唔同。受哦，係啦。Cuffing lights 係咪啊？我呢個真係唔知。新嘢喎。係呢個新嘢。Cuffing season 咧就真係抱抱季，即係大家想特別揾人取暖嘅秋冬。係。咁 cuffing 就係淨係一季嘅戀愛。我個季節性戀愛。 Seasonal fling 係啦 Okay ，doesn't fully develop into a cuffing season relationship。即係再短啲可能，即係聖誕節嘅 part time girlfriend，即係兩日。或者年初一帶女朋友翻去見阿嫲嗰啲去到 part time 女朋友。連15拆利是就冇啦。冇啦，係啦。咩情人節純粹揾人陪下，係啊，咁其實可以年初一去到情人節。其實係幾好啊，即係淨係翻1月至2月呢個。哦，即係 part time 啊！哦，即係佢係一份 contempt 工嚟。係啊係。會啊，拍拖唔係翻工㗎，即係可能秋冬嘅時候就想有人抱抱。夏天就可以拜拜，係啦，即係拍散拖。散散地，你又可以咁。拍散拖呢一個字好老，好古老。但係而家係再有 light 拍散拖嘅再輕啲嘅版本。即拍住先。冇所謂嘅，哦。就睇下點啦。哦，即係冇任何 future 嘅，其實都冇唔㗎， commit 嘅。全部都好似冇乜 future。係啊，好似係咯。係啊。誒唔係喎，可能 relationship 有咧，我哋永遠唔見就唔會去到下一步。覺得開始係嘅。又都係。傾電話咁樣，覺得拖手咩都冇喎 textationship。柏拉圖喎。有少少啊。 Appreciate。我唔得啊！即係我哋90後最接受到嘅新型戀愛， Textationship 咯。以前嗰啲網戀咯。都係呢個 make sense 嘅。即係以前啲人用 ICQ 咁樣話自己老公老婆咁樣啫嘛。哦，即係嗰啲 friend 架。係啊係啊，你有老婆或者跑 online，跟住啲人要結婚嘅嗰啲咪 textation。可以。哦，呢個 OK 喎。你呢個啊？我啊，如果我覺得最接受係我唔得。如果冇承諾咧，我覺得咧好似好唔 secure 啊，因為我冇試過拍短拖。係因為我一直俾自己個承諾就係唔可以拍短拖。咁因為逼住冇得分手。咁唔適合就唔好拍拖咯。 OK，即係睇清楚要唔要一齊，然後先再考慮一齊。係啦，要思路清晰少少嘅，哦因為我都試過覺得可唔可以，但係原來有啲係唔可以揀，唔可咁以。你了解一個男生幾耐？要幾耐咧？1個月以內就應該知嘅，係啦，因為睇下見面見幾多。如果1個禮拜都見到1次，甚至咁你都 text 噶嘛，我覺得都夠嘅。同埋如果你話過咗2個月咧，其實都會變咗朋友。真係好難。我其實我覺得最真正交流反而係 cuffing light。哦，因為其實佢有機會可以見長長嘅。久，只係目前係短暫咁樣。咁我又覺得 cuffing light 好似舒服啲咯，即係因為你又真係同嗰人拍拖嘅，而且你哋又真係有交流，你都可能會有個 future 係啊，嘅。但只不過你而暫時係啊，你係預咗佢係一季㗎。哦，咁即係佢冇得佢續主要係嘅。秋冬咧，有好多嗰啲季節。即係聖誕節想有人請你食飯，係啊，情人節啊。但係啲人都係會無限 extend 嘅，啲人話分手都係唔分手㗎嘛。咁好㗎？無啦啦有長拖拍咯。你 cut 下就會變長㗎啦。哦。即係過咗個秋冬，跟住佢可能又對你好啲，哇！你又嚟緊生日喎，每個月都一次情人節啦。好似真好似係係嘅，喎身邊啲朋友好似係真係一到秋天咧就會話好想拍拖啦，係啊係啊係啊。因為需要温暖。冇錯係啊。咁呢個我會明白理解啲咯。我想揀 textationship 嘅，係但係咧我真係唔知係點樣。
因為我都接受唔到。我好難咧喺網上面同人傾好多偈。我覺得要面對面係啊，交流我都係啊。因為面對面交流先至可以真係認識到嗰個人。哦即係如果你諗萬一你理想上面，即係你理想型係嗰個人，佢好有主見嘅，係但係其實佢即係你可以上網 Google 嘅，係啊即係可以我係 ChatGPT 係㗎嘛同我哋講嘢。係咁我唔 OK 啱啊呢個，啱呢個 no no 係啦，好多嗰啲 relationship 可以同啲 AI 直接接涉拍咯嗰啲係咩 ship 啊？我同 AI 嘅 relationship，嗰啲人個個都喺個 friend 嗰度話，千祈唔好開佢個 ChatGPT 啊，開佢 AI 嗰啲啊嘛。咁其實而家啲人唔多唔少都有呢啲㗎。其實係因為啲人話咧用揾咧therapist 咧係都會而家 AI 係有㗎。係啊，係啊我覺得呢個好似係一個幾好嘅 therapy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如果 textationship 好似同個假人一齊，我想講，我之前喺度睇到啲唔知咩 thread，跟住啲人係會倒晒啲 ex 嘅 message 俾個 AI，跟住叫 AI 扮個 ex 嚟同佢講嘢。咁咪同嗰套 Wonderland 一樣咯。好恐怖啊！哎呀，唔建議喎，真係唔捨得啦，其實 toxic 好難揀喎。解過啦。其實可能我會揀 relationship 咯，因為以我理解就係唔係真係拍拖咯，我即係純粹人哋覺得係啫，咁你哋覺得係咩咪咩咯。哦即係我自己清楚冇同個人拍拖同埋發展唔到，所以唔拍拖咯。哦，即係可能你對佢有意思，大家都有意思嘅，但係你就覺得呢段關係唔 OK，所以咪朋就友咯，所以就比較上邊係唔知，但係又有啲關係。冇關係嘅喎，朋友咯。朋友。定係即係個個都會 ship 你哋，但係你兩個就好清楚你哋係啊兩個唔係。哦係啊，呢個幾好啊！呢個係好真係有默契咯，咁樣幾咁好好喎。我都覺得呢個係好似我理解嘅。因為靈魂伴侶其實都唔係要一定係都難過男女朋友噶嘛。係咯。你係好好朋友，可能嗰個友誼仲可以持續一世。我覺得都幾珍貴嘅。係啊，即係精神上面咧，係啊可以同呢個人好 connect。係，但就真係都討論咗5個 NC 最新嘅戀愛詞彙啊！你哋覺得大家係咪可以融入到新型戀愛啊？即係覺得我真係唔得，我覺得我真係唔得。係同即係90後同10後係有個差別喺度。極大差別。我覺得90後咧，因為年紀都差唔多，所以即係平時嗰啲事業啊、健康啊好多其他範疇都會已經好費心神。所以我覺得戀愛都係簡單同埋長遠穩定係會好啲。即係我唔會想喺戀愛呢一樣嘢咁食 RAM 咯。我覺得要健康啲咯，係即係唔可以係 toxic 嘅戀愛關係。冇錯，其實都幾複雜對我哋嚟講。係佢哋覺得 casual 係。咁如果真係咁 casual，咁就叫做 casual relationship，你仲好似細分咗咁多，咁咪即係其實佢哋都覺得係一回事咯。因為佢都係好 detail 嘅佢啲。係咯，啱你仲要每個 situation 都有個 term 喎。你又啱即係你好似嗰啲生物學嗰啲每個細胞有用，你先有個 term 喺度。所以你哋係好難去理解，有時候我真係唔明㗎。係咯。你又啱。咁無論你係00後或者90後或者係10後睇到呢個 channel，即係你有對呢啲字有啲咩理解 interpretation 咧？歡迎喺下邊留個言啦，like share subscribe share 喺個 story 度 comment 下你嘅戀愛經歷。 Paula 首新歌 I'm not 18 or 22。要唔要唱兩句啊？係咯。 Time pass fast, I used to know I'm not 18 or 22. Friends getting married.